大自然達人專訪。貓民生態獵奇咧，今日 Kiyo 咧好榮幸咧邀請到位嘉賓咧，就唔係喺 studio 啊，因為咧想出嚟唞下新鮮空氣啦，就約咗阿 Mew，我哋今集嘅嘉賓咧嚟到獅子山公園咧，同大家做個訪問啊。咁咧大家咧見到我哋身後咧，哇一個好宏偉嘅背景。咁點解要揀呢度做個開場咧？就正如咧我哋今集嘅嘉賓阿 Mew 咧，就係一位攝影達人。咁你話喂喺貓民生態獵奇嘅節目入邊請位譬如教影相嘅一位嘅嘉賓，咁點解咧？就因為咧呢位嘅嘉賓咧，除咗識影相之外咧，仲要係識捕捉喺我哋自然界嘅一啲嘅奇觀啊！咁應該係啲乜嘢嘅奇觀喺我哋嘅訪問入邊都會講到啦。咁但係正如點解要揀獅子山做背景咧？就係阿 Mew，原來你我睇過一啲嘅你寫嘅文章啦喺 Facebook。咁你都會覺得咧，喂，其實大自然咧有好多嘅景觀咧，係可以變成一啲嘅藝術啊，又或者透過一啲譬如相片，又或者係透過你點樣去捕捉一張相去呈現出嚟。咁你嗰個大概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下你點解會有一個咁嘅諗法咧？又或者其實你係咪細細個開始就已經中意影下呢啲嘅自然界嘅環境？哦，你好啊，Kiyo，多謝你邀請。係咁啊，都幾得意啊。咁可能照翻頭先嘅問題咁樣講啦。我哋今次可能會做一啲叫做了解下自然啦，可能都會關於講下啲影相或者嘅嘢。咁我都簡單可能再認少少介紹我自己啊。好啊，好啊，好啊。咁我叫阿 Mew 啦，咁我本身係一個嘅可能坊間比較多人認識就係一個嘅攝影者啦，或者一啲嘅可能頭先你揾到啲我嘅 background，可能寫啲文章啦，亦都係會間唔中接受一啲嘅天文啊或者生態上面嘅訪問啊，係啊。咁亦都除咗話攝影嘅背景大家認識之外咧，其實本身係一個天文導師嚟，都係一個生態導師嚟。OK， 係啊。咁亦都好好借一次機會啦，即係透過你哋一個訪問去講就係其實好多時我哋香港人都會話就咦，其實香港好似話啲自然嘅嘢唔關我事，我冇話啲咩係自然唔關我事。其實調翻轉香港正式嚟講喺全世界任何位置都好咧，我哋可以我好夠膽講一句説話就係其實我哋同自然非常之接近，即係原來大家可能鏡頭望到獅子山嘅，呢度一個好獅子山郊野公園啦，即係直接講呢個地方啦，而正嘅可能我哋另一邊望一望嘅就已經係一層樓嚟，係啊，嗰邊就已經係天馬苑嘅位置。好直接講呢句説話就係原來我哋香港有一個好好嘅好又好啦，或者唔好嘅點都好，就係我哋同個郊野非常之接近，係啊，我諗任何一位可能係熱衷於自然或者想呼吸啖新鮮空氣嘅朋友都好咧，好簡單，5至10分鐘總會有個公園或者有個山頭，我哋可以唞到新鮮空氣咧。其實係一個好難得嘅嘢，係啊。反而話調翻轉，如果我哋成日話我哋可能自然同我哋唔關事，其實可能係我哋冇望過自然嘅。係啊，咁亦都好一樣就係原來我哋可以透過就係咁樣去一啲好近郊嘅地方咧，已經學到好多唔同生態上面嘅知識或者攝影。香港人咧有個好幸運嘅地方咧，就係如果你係外國人嘅話，你要去一個郊區咧，可能真係揸個幾鐘頭車先去得到。基本係啊，咁但係譬如好多香港嘅地方咧，都有一個嘅譬如後山仔啊，又或者一啲嘅郊野公園啊，咁其實係好方便。譬如喺我哋今日嚟嘅獅子山公園，其實可能搭幾分鐘車就已經到啦。咁其實咧阿 Mew 咧我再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啦，就阿 Mew 佢頭先亦都自己介紹咗，就天文同埋自然生態係兩個嘅範疇都有涉獵嘅。咁我哋咧今日嘅訪問咧就最主要咧都想阿 Mew 咧大概同大家講下呢兩個嘅範疇嘅一啲嘅知識啊，又或者佢嘅一啲嘅經驗心得啦。咁但係攝影呢樣嘢又幾時開始對呢樣嘢產生興趣嘅咧？因為一般人就淨係攞手機自拍，就係自己嘅樣為主啦。咁但係點解會去影一啲花花草草又或者呢啲嘅天文嘅現象？咁都要講得幾遠之前。如果你話我自己對攝影嘅興趣都好咧，其實由中學開始，即係可能而家好簡單啦。而家大家攞部手機有得影相啦，或者好容易買到啲攝影器材啦，我哋叫做即係自己買又好啊，或者係一個爸爸媽媽買俾你都好啊。咁係啦，都好幸福。我嘅年紀上都係，即係要講其實。如果喺我嗰個年代，即係可能我14、15歲嗰陣咧，你要接觸攝影唔係咁簡單一件事，即係可能嗰一小攝影器材對於小朋友嚟講係好貴啦。係啊。咁如果我屋企都唔係太富裕啦，就唔能夠俾啲好靚嘅器材我去玩啦。我哋嗰陣時仲要用緊嗰啲傻瓜菲林機，要教嗰個。咁最簡單方法就係因為我接觸攝影就係好簡單，就係中學嘅攝影學會。係啊，中學攝影學會。咁嗰陣時因為中學有呢啲咁嘅攝影學會啦，我 join 咗啦。咁亦都嗰陣時本身可能就對於攝影一樣嘢好得意就係我原來可以係
透過啲我嘅觀察啦，我可以將佢保留咗一剎，然後慢慢學習。咁啱就呢樣嘢其實同我性格好合乎就係我好中意去研究一啲嘢，係啦。咁但係又好衰一樣嘢就係我記性好差，係啦。我可以透過攝影記低咗之後，慢慢透過呢個畫面去再究竟我睇到啲乜咧？亦都同好多人一樣就係我開始好奇嘅時候，我影緊啲乜？我想了解係啲咩？亦都慢慢好得意就係點解頭先講係會開始對啲花花草草或者自然星空有好嘅興趣咧？原來都同呢樣嘢嘅關係就係我影低之後可以慢慢去睇，甚至乎發覺就係當我睇多嘅時候，我影得更加好。例如大家發覺香港嘅星空原來剩翻好少嘅，但係原來市區其實有星空㗎。可能而家係一啲啱啱踏正冬季同春季之間嘅位置咧，原來我哋夜晚當入夜嘅時候咧，望上天上邊咧，可能好多人都會認識一個星座叫做獵戶座。係啊，就會見到一個好 main 嘅 character， 一個好 main character 就係，我見到中間嗰條 bell 嗰個腰帶有3粒星星可以連排，個光度啦或者個距離咧都好接近。原來嗰條就係獵戶座嗰條 bell， 嗰度腰帶嗰個位置。係啊，其實我哋有星睇嘅，不過好少望上天空。呢個咧係咧，如果尤其是你去識女朋友嘅時候咧，你同女朋友行過沙灘，突然間見到上面3粒星，你話俾佢聽係一條皮帶講個故事咧，呢個咧係我相信係一個加分嘅一個嘅理由嚟嘅。識女仔我相信唔係帶係啊，識女仔就應該唔係帶呢個。OK， 頭一兩次 OK 嘅，帶多幾次就唔去㗎啦。經驗所談啦。係。咁譬如你見到嗱，我哋先講一講，譬如影相嘅一啲概念啦。即係譬如我哋新學有做獅子山喺度。咁作為一個嘅我冇對攝影冇乜認識嘅或者冇涉獵嘅時候，可能咪就咁攞個手機影低佢，影低個畫面，影低嗰個獅子山嘅外形咁樣。咁如果你係一個作為呢個獅子山做個例子，譬如如果你係一個攝影師，你可以譬如教大家用一個咩嘅角度，又或者影邊一筆嘅獅子山，可能會呈現到一啲乜嘢嘅效果，又或者你想表達一啲咩嘅感覺，點樣透過一張相可以表達到出嚟？首先幾樣嘢啦，第一就係可能你話我想拍隻獅子嗰個畫面，咁大家就可能我最簡單攞個手機撳個掣打個卡，總之影晒成座山就得㗎啦。我唔好理啊，影晒成座山啦。係啦，咁幾得意啊！諗翻以前有啲攝影嘅阿 Sir 或者睇一啲書籍嘅書話都好咧。有冇聽過句説話就係畫畫係加嘅藝術，攝影係減嘅藝術啊？有冇聽過？呢個要講多少少啦，即係成日都會講就係畫畫就係一筆一筆加上去。調翻轉嘅，如果係攝影嘅話，有時講就係將啲唔要嘅嘢減走咗。個世界攞咁多嘢嘅時候，係咪攞晒就係你想要嘅嘢咧？係啊，減去你唔想要嘅嘢，剩低你想要剩低嘅。呢個就係攝影同畫畫個分別。當然最後啲要求係靚啦。係。咁你話成日都講就係點樣攞先最靚嘅？即係可以影俾你睇，大概問題如果真係要解釋點樣叫做影得好嘅時候，可能就調翻轉問一樣嘢先。你想今日影到座獅子山係點樣？係即係好哲學性嘅喎，嗰度你究竟想做啲乜？係啊。而調翻轉就係，如果阿 Sir 同你講嘅話假設我當而家係個攝影導師啦，扮住先啦。好啊。雖然都係㗎。我想影個獅子山嘅話，我會話俾你知嘅話，成日聽咩打個井字構圖啊，帶3份嗰啲都好啊。你可以跟呢一啲 formula 去做一樣嘢。但最後問一樣嘢嘅，你想影咗咩樣嘅獅子山咧？我想例如今日嘅，原來藍天白雲嘅時候，究竟影咗正方嘅獅子山啦，定係側方嘅獅子山？反而調翻轉嘅。我未必會教啲人係點樣去取景，調翻轉學咗望光線先，望光線會緊要啲。係啊，取景嘅話，例如你影一張唔滿意嘅，你第二次可以再影，再減啲，整到剩低你想要嘅嘢。係，但係反而調翻轉成日同分享去做攝影嘅嘢咧，分享光線。係啦，即係譬如點樣落光線。咁今日啦，我哋嚟到嘅時候有少少嘅一啲霧霾啦，真係霧霾。係啦，咁究竟點樣去？譬如依家我哋獅子山就一般，我哋嘅認識就向西。咁如果太陽落山嘅話咧，咁就應該個光線就應該背光定還是點樣？定我哋應該用咩時間去？譬如依家咁嘅環境又點樣去捕捉個光嘅效果？如果你而家咁樣講嘅，即係我當成而家呢個方向，蒙查查冇咩陽光嘅，係啦。咁冇光啲畫面就可能例如唔會令到座山好立體感啦，唔會有啲陰影啦，蒙查查呢個。咁我會考慮就影少啲個天，即係如果而家呢刻嚟講，既然個天色唔靚，咪減去咗頭先嗰個説話就係減咗啲我覺得唔想要嘅嘢，係剩低我想要嘅嘢，係啊。咁你視乎環境就點解會配合翻就而家個光線就好朦啊，可能啲嘢點樣都唔會好 colourful，唔會個陽光打得好靚，因為真係冇光線咁樣。個天甚至乎蒙晒乜都唔，仲要科科地添。咁呢個時候佢話：咦，既然唔靚嘢，我哋減咗佢咯，用翻頭先個道理咁樣去做呢樣方法。好啦，咁譬如依家咁嘅環境，如果你俾個 tips 我哋觀眾，你會點樣去做一個嘅選取？我會選擇就首先會走嗰啲啦，可能就我唔要個天空啦，我攞下面多少少一啲嘅樹，係啦。然後例如假設我一個構圖畫面嘅時候，咁我當個獅子山可能擺喺我哋望住嘅
左上角近少少位置啦。係咁下面可以攞少少樹呢個環境。係你成隻獅子山成個山形嗰個山脊咧攞盡少少。明白。咁就可以減少少個天。OK。係啊。嗱呢個觀眾朋友可能咧我哋喺剪片之後，即係做完後期之後，大家可以睇到，譬如我大概會 cut 邊啲位，咁可能俾觀眾可以睇得清楚後邊嘅嗰個嘅山嘅環境，或者我哋補翻啲吉鏡啦。咁但係咧，其實咧我又覺得咧，今日咧嗰個雖然係個天色麻麻地，但係咧你睇翻下邊嗰啲樹冠咧，即係嗰啲嘅植氣嘅環境，你會見到即係一層層好有層次感嘅一個。所以就會攞埋嗰少少，會攞反而就攞少啲個天，攞得下面少少嘢。既然個天唔靚，咪攞啲我哋覺得靚嘅嘢咯。嗱，咁頭先你就講到你細細個開始已經接觸攝影啦，即係喺學校讀緊呢一個，即係讀緊書嘅時候已經有學會啦。咁但係影相都可以影好多種唔同嘅嘢㗎，即係譬如有一啲人可能會影古蹟，甚至乎咧依家都好興影廢墟啊嘅一啲嘅環境。建築物啦，一啲嘅可能嘅廢墟啦、古蹟啦，最多人影嘅女仔啦，係啦，咁你可以選擇或者我喜歡嘅一啲嘅自然生態啦，甚至乎可能一啲嘅星空啦，好多好呢方面。點解你會揀呢方面咧？但係你係細個，譬如都同時間，你都係中意睇啲天文嘅書籍。我諗最初我中意影啲係定少少嘅嘢，係即係唔係話啲 motion，即係唔係個動感咁強一啲嘅嘢先啦。甚至乎可能調翻轉一樣嘢就我唔係好擅長人際溝通嘅，即係因為點樣叫個 model 打個 pose 嘅話，可能我唔識嘅。係咁啊係咯捨難取易啦嚇，咁啊簡單啲就係可能調翻轉我會中意影多少建築物啦，或者係。多少自然嘅嘢，所以點解選擇咗呢件事？明白。好啦，嗱，咁不如咧，我哋依家再深入少少咧，請教阿 Mew 咧，今日關於我哋兩個大嘅範疇啦，一個就係關於天文嘅攝影啦，另一個咧就係關於生態自然嘅一啲嘅攝影。咁我哋咧揾個第二個地方坐低慢慢講，好唔好？好。少有啊！香港多唔多你呢類嘅，譬如自然嘅攝影師嘅？相信唔係太多。唔係點樣講？自然嘅哇！你睇嗰隻，你睇麻鷹啊！麻鷹，你睇你睇呢個好多㗎。呢個梗就係我覺得咧，呢麻鷹或者鷹嘅一個嘅品種咧，係自然界嘅一個奇蹟啊！你睇下佢隻翼個翼闊好闊啦，咁然後就靠氣流去做一個翱翔，呢個真係好勁！你估唔到佢係由恐龍變成嘅嘛？係，我好大就好近喎，今次。好近，因為佢唔驚人，同埋麻鷹好多時都依靠都係一個生存，即係佢因為佢好得意啊！有時有啲講笑咁講笑就係，有時因為老師會教小朋友咩麻鷹捉雞仔，其實麻鷹係唔捉雞仔。係咯，係啊，麻鷹本身佢嘅飛行咧，佢唔係太快速嘅，係啊，所以佢真係有食啲腐肉啦，或者一啲係已經叫做一啲嘅比較弱少少一啲嘅個體，即係可能已經老啦，可能受傷或虛弱咧，佢真係獵食嗰啲。甚至我有時喺啲郊外見到咧麻鷹飛過咧，其他雀仔唔避佢嘅，即係猛禽嚟講係好冇威嚴嘅呢樣。係嘛？即係你試下，如果其他啲可能係狂啊，或者其他啲嘅雕啊嗰啲飛過咧，成群雀仔會雞飛狗走。但係麻鷹飛過佢哋唔走嘅，所以成日都話麻鷹捉雞仔，麻鷹其實係唔捉雞仔。係啊，即係點同隻母雞鬥咧？呢個係講笑，繼續傾下偈啊！我哋就講到真係一啲天文嘅，我哋先由天文開始講起先，上天下地。咁喺天文嘅攝影入邊，我哋要知道會影天啦。咁天文嘅我哋，譬如一般嘅觀眾朋友認識嘅就可能係太陽、月亮。咁香港人比較認識嘅咧就係月食、日食，又或者流星雨啊等等啦。咁其實係個天上面究竟首先有啲咩影嘅咧？天上面有啲咩影嘅？不如簡單講下係點樣勘天文呢件事先啦。係啊，理論上唔屬於地球嘅我都計天文。係啊，即係大氣層以外嘅。係啦，我所能夠睇到嘅嘢總之佢個來源唔屬於地球嘅，咁我計天文。即係可能你睇嘅極光啊嗰啲度，我都可以當天文嗰啲。根本係天文現象。係啊，咁你話香港人的確嘅近呢2年其實對個星空係多咗個好奇心，係嘛？係啊，甚至乎以前啲人就唔多睇星，或者會成日都講嘅香港冇星空嘅。不過近呢2年可能因為個品牌效應啦，或者啲商業市場嘅關係咧，多一陣就可能人就開始會留意就係原來香港影相係有星星影嘅，係呢樣幾得意。甚至乎每個人一好天嘅時候都會衝晒出去影星星。係啊，即係話有啲天文現象嘅時候，就好多人喺晒海旁啊嗰啲位置。甚至乎當冇乜新聞做嘅時候，都會講咩8年1遇流星雨啊，8年1遇月全食啊，乜嘢都加8年1遇喺上面㗎嘛。係啊，當然全部都係假㗎啦。係啊，即係除咗早幾年嗰個金星凌日之外，真係8年
年一月其實都唔係太多百年一遇嘅嘢。係啊，其實我成日都諗百年一遇，100年前邊一個去做 record 咧？係有嘅，係啊，不過百年一遇用到好 cheap 咁解。係，喂，同埋咧，咁但係我細細個譬如你講嘅現象咧，其實都有留意到，尤其是當 internet 開始發達嘅時候啦。因為咧，我哋細個去認識天文咧，就靠嗰個即係嗰半隻蛋嘅嗰個嘅太空館嘅啫。係啊，咁但係到依家其實佢入邊嘅陳列品都冇點變過。咁但係你接觸天文嘅常識或者知識嘅時候，你係都係從睇書啊，定還是其實點樣可以鼓勵？譬如我屋企如果有小朋友嘅，我想都培養下佢呢方面對天文嘅興趣，咁你應該用咩嘅方法入手啊？係咪一啲嘅神話故事啊？譬如講星座嘅故事，定還是係點樣比較方便少少？呢樣幾得意，小朋友對於星空個好奇心嘅點樣培養？咁樣講，未必係可能係靠你俾啲咩佢，係調翻轉就係當佢問嘅事啊，咁樣幾得意，因為我都會好多時都會去，都多朋友有小朋友，或者我都會帶啲小朋友去學一字嘅嘢。調翻轉嘅其實當你小朋友問你嘅時候，家長係唔答佢嘅。係啦，我會將我條問題調翻轉。係啦，係啊，小朋友好肯問嘢嘅。我有個例子咧，就係咧，我有個觀眾嘅仔咧，就係大家聽到貓民生態獵奇好 Q 嗰把聲咧，嗰個小朋友，佢寫 quick 神星。即係嗰個喺我哋講嘅喺呢個嘅冥王星再出嘅一啲嘅小行星嘅，譬如分神星啊等等嘅。係谷子分做4個。係啦，行星。佢寫咗個名出嚟，佢媽咪唔識睇啊！即係完全係因為佢可能透過一啲嘅圖畫書，或者一啲嘅。係佢哋好多時間睇到呢啲嘢嘅。係啊，咁但係家長咧，佢真係唔識答嘅時候，譬如正如你講嘅嗰個問題，咁你點樣去解決或者？當你唔識答嘅時候，會唔會調翻轉就係呢樣好得意就係作為一個大人啦，或者叫長輩少少。大個少少嘅嚟講，你會選擇同佢講唔識啊，定係還是逐啲講嘅就hea咗佢，你唔好問啊咁樣嘅。係啊，咁我總之咪升咯。係咯，升咯係啊，即係如果假設用後者個答案就係喂我hea咗佢就唔好問我唔咁就算嘅喎。咁調翻轉你真係帶個小朋友你俾咩佢睇都冇意思。係因為你正正就扼實緊個好奇心咯。但相反地嘅，如果你作為一個家長嘅，當然我未有小朋友啦，我唔能夠用家長身份嚟講啦，就係老實同佢講，我唔知啊。不過我哋一齊揾答案。即係有冇家長願意做呢樣嘢？相反地，你帶佢去任何地方，帶佢去睇任何嘢，買幾多書，做幾多補習班都好咧。我會好直接嚟講，點都唔夠喺一個自然當中學習，或者一個家長陪住小朋友去一齊揾一個答案。係啊。相反地就我會認識好多家長就係佢唔肯同個小朋友講我唔識呢3個字。但係家長唔會識晒所有嘢嘅。即使我同你講都好，我都唔會識晒所有嘢。我都會答你我唔識，但係我可以陪你一齊揾答案。呢個心好重要。呢個幾緊要一樣嘢嚟㗎，所以你頭先問個問題幾好，一個好 good 嘅一個 good question 就係俾啲咩個小朋友去學到啲乜？好簡單嘅啫。俾一個家長正確嘅態度就係我同你一齊揾答案。爸爸又好，媽媽又好，我唔會識晒所有嘢。係啊，冇人會識晒所有嘢。你俾個科學家都好，佢都唔會識晒所有嘢。係啊，反而調翻轉就係肯唔肯揾答案，或者肯唔肯認我唔識呢3個字。明白。好多人唔肯講呢3個字。係啊，尤其是家長輩本身有少少話我唔識咁，我咪好唔威咯，或者冇咗個威。